嗱，我哋先將兩塊粽葉，首先咧將佢接成一個兜咁，用個手指接住呢度個位，然之後用個手指摁落去，咁樣咧佢就會變成一個兜。一個兜咧，佢就可以裝到所有嘅料。我哋而家開始，首先放糯米啦，糯米撥平一下，然之後咧綠豆仁，你中意食我放多啲咯。跟住咧就係呢個五花腩啦，五花肉啦。五花肉咧係呢個粽嘅靈魂嚟嘅，我覺得冇咗佢就乜都冇晒啦，味乜嘢味都唔冇晒啦。如果廣東粽嚟講嘅話，放落去咁，然之後咧就放鹹蛋啦，鹹蛋，跟住尾咧冬菇啦，跟住尾咧瑤柱啦。中意放多幾粒就幾粒啦嚇。我一般放3、4粒啦。有啲人中意食蝦米，你可以放蝦米，但係咧我個人唔中意食蝦米，所以咧我就唔放啦。跟住咧最後就再放呢個綠豆仁，跟住尾咧上邊再鋪一浸米落去，咁樣將佢遮蓋。OK， 咁樣咁然之後咧就將另外一塊粽葉，咁而家就係再放落去另外一塊粽葉度，加上去個面度，唔係放個面，係加落去。其實咧夠技術嘅咧3塊都得嘅，但我驚會漏米啊，所以咧我就放4塊。我個人技術唔係好夠，所以咧我就放4塊啦。阿媽咧就話一般3塊都夠噶啦，佢哋啲夠技術嘅人。跟住尾咧整好之後咧，就將佢接起嚟，將呢邊接埋佢，然之後燉一燉啲米，佢就會落去啦。落去之後咧，咁你將上邊呢度咧，將佢收緊佢，收緊佢之後咧，用啲嘢紮啦，跟住開始紮啦。我就用棉繩。以前阿嫲嗰度人咧就用水草嘅，但係我依邊都唔知點揾嗰啲水草，都唔知喺邊度揾，所以咧就棉繩啦，棉繩紮得仲實。咁你紮實佢。反正咧紮到實，唔好漏米，唔好理佢靚唔靚仔啦。阿媽教最緊要唔漏米就得噶啦，因為漏米咧就會冇晒啲味噶啦。因為呢啲料全部首先醃過，即係放咗味嘅。咁如果佢漏晒出嚟咧，咪變咗冇晒條粽冇晒味咯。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就咁樣紮啦，紮緊佢。咁而家揾到條繩。紮翻過嚟，咁然之後咧，將佢纏實佢，打個死結啦。到時食嘅時候咧，就剪開佢啦，唔理佢啦。反正咧就紮實佢。你而家將佢咁樣，就咁樣將佢紮好佢。紮好之後咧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咁樣一條，呢條啊包得比較靚啲嘅，比較均勻啲嘅。OK， 如果你哋中意嘅就俾我點個讚啦，多謝啊！嗱，咁我而家咧就煲緊咯喎，20隻粽放喺入邊煲，大概係可能應該要3個鐘左右噶啦。3個鐘嘅時候我就睇下，唔得就再加下火。不過正常3個鐘係得噶啦。一個重要嘅關鍵就係喺你煲嘅過程之中係要加水嘅。正常嚟講咧，就係1個鐘要加1次熱水。然之後，你再睇下第2個鐘咧要加水，因為佢喺煲嘅時候呢個揮發，啲水就會乾㗎，所以一定係要加水，保持住滿嘅狀態。哇！而家聞到陣陣嘅粽味啊，好好味啊，好想食啊！再加上咧糯米係會好吸水啊，所以咧一定要有水浸住先得嘅粽。